大家好，我係肥佬啊！大家依家睇到嘅話，呢度係中山西區嘅華園公園人文四季。我相信如果有最近關注喺內地買樓嘅朋友仔呢，應該有唔少嘅中介同行同你推薦呢一個社區啦。呢個社區呢，唔係話佢因為佢唔好，因為個爭議性係非常之大啊！就係因為佢後邊有兩條主幹道呢，準備開通嘅，一個我哋知道嘅深澳高鐵啦。另外一條呢，就係我哋後邊個通往個城區，即係石岐區個主幹道到康景路。由於呢兩條主幹道個開通之後嘅話呢，對呢一個社區造成嘅噪音，大家諗諗會唔會有影響呢？咁啊，各位朋友仔翻嚟內地買樓嘅話，亦都係為咗係養老嘅。咁啊，呢一個社區嘅噪音喺晒呢一度嘅情況下，會唔會影響到你哋呢？呢一個問題呢，其實值得我哋深考嘅。咁啊，得係大家呢睇咗我哋呢條片，今日呢，我以一個購訪者嘅身份，對成個社區嘅探訪，咁啊分享俾大家。如果大家中意阿肥仔嘅探訪呢，我希望大家俾翻個 like，甚至係點翻個追蹤我。咁後面嘅話呢，我哋有一個社區嘅探訪同埋個會員分析。啊，有得未啊？我哋翻社區住啦，好嗎？呢度有冇行過啊？你冇跟到我。幾多垃圾喎？咩時候佢未交流啊？啊，交流未啊？未交。等下我自己，你帶佢行啦，我自己行先。
我影咗噶啦，我亦影咗，啱好影到呢度，然之後你就話哇！呢邊幾多垃圾啊！唔知係咪依家沒有裝修公園的原因呢？反正看到在這裡的垃圾其實是並不少的。果然呢，在樣板房那裡呢才會有那個健身房，在這邊呢可能就沒有什麼設施了。看了一下居民的生活垃圾，就跟那個裝修工人可能估計都是裝修工人丟的多。反正目前為止呢，我們在下面走了一下，看到的都是一些垃圾啊，沒有人搞的，估計90%的可能性呢，都是一些裝修工人。那來到這邊呢，就垃圾情況就稍微少一點點，但是不算是很多，到處都是聽到裝修的聲音。在現場看了一下，沒有什麼。這個井蓋口呢，估計可能要換了，這樣子很容易小朋友丟那些垃圾進去。因為那個有部分呢已經收樓了。舞動。我們再去一下12棟看一下。來到這一棟的門口呢，它呢就不太理想了，因為什麼呢？它這個門口啊，凸得太粗了，而且呢很影響採光，在不開燈的情況下的話，你白天基本上都是黑的。我估計這一棟呢，
应该还是没有收楼的，不然这些灯应该开了。但是这种门呢就没有刚刚我们看的样板房的楼下稍微好一点。这一栋呢，它有个电房在上面，大家记住。看，在整个户型当中啊，这些采光啊，很明显会受到一些影响，各位看到吗？因为呢，它整栋楼啊，它是突出里面的，啊，这些就是一些边角位，楼下呢还有一个7号供电房，哎，这里啊有那么多空隙，不知道是不是都是配电房灯呢？前面都是一些配电房。这里都有一些配电房，哇，这一栋有那么多的配电房，我估计搞特价都是这一栋，啊，可以看一下，基本上都是配电房了。啊，来到这边呢，就稍微好一点了。这里是小区以外的地方。不知道是不是没收楼的原因啊？这里呢都是乌漆抹黑的。总结如下吧，我就觉得华润呢，仁恒公园4季2期呢，我就觉得13栋，大家记住，13栋的话，我不建议大家去看了。你看一下，它哪怕那种的南北对流的户型都好，120多的户型都好，它的采光都是不太理想的。各位可以看到，这些采光。因为呢，它的整栋楼凹进去了之后，凹得太近了。还有这一栋，那这种门口的话，它就搞得很像那个1期一样，没有那么明亮舒适。你看看，当一个楼栋采光不好的过程当中的时候，人啊住进去的话都是会那种，大家明白我说什么，我就不明说了。大家记住，这12、13栋的话，我胖子呢不建议各位，因为它的采光啊让我很堪忧。包括5栋，各位看到吗？包括那些5栋那些，它除了北向的采光稍微好一点，它南向基本上是遮挡完了，差异性很大。这样子的设置。再跟着我镜头过来给你们看一下，有些东西呢，你得要对比出来。如果你不对比出来的话，你压根不知道什么情况，就有一堆背出来。社区呢进来呢是挺舒服的，那有些朋友就问它跟1期和2期的区别在哪里呢？我可以告诉大家，第一个这边的得房率高了，那第二个的话这里比较新一点点，第三个这一区的话它的噪音呢会比1期稍微少一点，毕竟1期的话它的北边的话是哪里呢？是靠近我们的深茂高铁，它的东边靠近我们彩虹大道。您看一下整个1区除了正南方向没有什么大路而已，基本上它左右就后面两边的话都会受到一些大路围绕着。我现在看的时间的话，这几点呢？大概是4点钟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差不多4点钟。今天是多云哈，看这些就稍微不一样了，因为这些的光线呢，跟采光的话就稍微理想一点。那你看它的门口，它并没有像这样子凹出来，虽然它是朝北的，
但是对比到刚刚的话，那些光线跟我们12、13栋光线是不是有区别呢？你回的是家，理解吗？是吧？你现在的话，物业都没开灯了，都那么暗了，开了灯我知道会有改善的。靠近这边之后，在整个社区里面的话，其实是稍微好很多的。靠近中里彩虹这边，因为毕竟来说，大家知道吗？最简单的一个原因就是，我们买房子要住的就是住的舒服，那采光肯定是优先，通风也是优先，户型也是优先。大家把这3点的东西结合好就行了。整个社区呢，就是那么点大了。它并没有像17这样子的一些，水池搞得稍微好看一点点。毕竟17稍微有一点点的一些水池嘛，是不是？那我们现在呢，来到这里呢，这集呢是比较早收楼的。我们到楼下看一下的一些卫生情况，那还是有点垃圾，不过这种垃圾其实问题不大了。那我不看小区里面了，我们直接看1楼。那胖子今天还带了灯光过来在这里呢会有点垃圾，这个垃圾时间有点久了，我不知道是不是127是不是同一个经理管的，我感觉17的管理会比27好很多。那你看这种设置，它的1楼基本上是没有什么用处。如果呢这里长期得不到一些好的维护的话，这里其实就是浪费了。有时候呢我们在楼下看到开发商为了卖房子，他会把1楼搞得好好的，实际上要来到收楼这里呢才能看得到。那目前为止呢，我们就是来到这里已经收楼这一栋，看一下，那就2者之间的不一样了。那这里呢就是居民经常住的，这里呢就没有什么垃圾，就比较少了。做咩啊？阿叔，嗰邊好多垃圾喎，人板房嗰度好多垃圾。这个就是一些正常居民所住的，上面呢已经有人住着了，大家也看不到什么一些垃圾情况。可能就说有些地方收楼的卫生搞好一点，有些地方呢他没收楼的，他就没怎么认真管理吧，这样子理解吧毕竟的话，你毕竟没有业主去收楼呢，就没人投诉这一点了，是不是？我们现在看的看到吗？大家都可以看得到，8栋跟7栋看完了。这个户型呢，它跟我们对面的那个6栋的样板房其实是一样的。这个位置呢有个电房，所以有时候大家买房子你不要买那些电房楼下的。如果买到那种电房楼下的话，未来你的房子要出的过程当中的话，都会大打折扣。这一点呢，我并不是跟各位是开玩笑的，大家必须要清楚这一点的事情。所以现在买房呢，透明化了，但是呢，还是很多人他没有经验。因为什么没有经验呢？多数的开发商呢，他会把房子不会给你看到实体的现场，所以有些东西你根本发现不了。有些人呢更加不会告诉你，哎呀，楼下有个电房了，那这个7栋这个电房就不明显了。那你说10楼以下的人会不会有所介意呢？这一点呢，我觉得会有看了，现在洗地，估计可能为收楼做准备或者怎么之类的。这里呢就是一个公共配电房，刚刚洗完地了。
啟動。那小區呢，我就逛了一圈了，就從我們的一棟就開始逛到目前為止繞了一圈呢，就到了2棟。那對這個小區的評價呢？那在小區的核心位置，就是靠近樓王後面的一些採光啊、配電房啊，相對而言比較多。因為目前為止呢，很多的一些配電房呢，它都會搞在我們的負1樓。像呢，華潤這一個社區呢，它就直接搞在1樓。這一點呢，我覺得不太好。畢竟的話，咱們都會有點介意這些東西。第二個的話，在整個社區裡面的話，它的1樓的空間的區域的話是很大，但是呢，可以讓我們再好好利用到1樓這些公共空間呢，就非常少。我估計擔心以後管理如果不善的話，就很多的電動車停在這裡。這一點呢，我希望很多的業主呢也不希望人看得到。但是對比而言呢，我們看到一期的整齊管理的電動車呢，我覺得這一件事情呢，有可能也不會發生。我個人認為哈，這也是2棟，但看到鎖了嗎？還是沒有收樓的。好，我們已經走到前面了，我現在今天開始洗地，為了過年做準備了。OK， 我們現在去看我們的一環飯啦。咁啊，多謝晒各位嘅支持啦。咁啊，睇咗1期嘅分析咗之後嘅話咧，咁啊，我哋依家咧再嚟睇翻2期。咁啊，2期同埋1期之間有咩區別呢？就係一個字叫做新。咁啊，第二個字係叫咩咧？叫做新。新係新社區，新係新創意。咁啊，1期同埋2期嘅話，佢得房咧係完全兩碼事嚟嘅。咁啊，同時我哋依家目前，我相信大家已經睇咗行咗呢一圈嘅社區噶啦。咁啊，喺社區方面嘅話咧，喺2期佢都會比1期稍微大少少。咁啊，第3樣嘢咧係咩咧？咁啊，1期同埋2期嘅社區對比嚟講，個噪音啊都會細咗少少。但係咧，深茂高鐵啊，同埋後面條路開通咗，會唔會有噪音呢？我相信一定會有，但係具體幾大呢？阿肥仔依家目前係俾唔到答覆俾你。但係我哋抱住一個心態咩呢？先學習再買嘢，先學習就再買嘢，先學習就再買嘢。請你記住呢3遍。咁啊，接咗落嚟，我哋就行過去睇2期嗰個戶型，大家睇下。有冇揾到咩問題出嚟？我哋等陣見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就嚟到2期6棟呢一度嘅，即係示範單位呢度。咁啊，啱啱呢，我同我愛人呢，即係我太太呢，再對93平方啦，同埋140平方啦，2個戶型係測量咗。但係我將我實際嘅得房率同大家講下，呢個係2梯4戶嚟嘅。咁啊，依家我哋隨便揀一間啦。揀一間之前呢，就同大家講清楚啊，有2個唔同嘅。咁啊，喺我哋呢邊啊，我哋叫做東邊位啦。呢個東邊位呢度有一個使用空間。呢一個使用空間其實嘅話，如果冇乜點用嗰陣時呢，擺下啲雜物都得嘅。如果平時人哋要過嚟抄水錶啊、抄嘢，可能就要攞佢啦。咁入到嚟，大家睇得到呢度就係一個交標。通過我哋嘅測量嘅話呢，入戶呢一個位啊，就大約係2.67個方度啦。入到呢度，咁啊呢度，因為佢交邊係冇鞋櫃噶嘛，大家去睇得到，咁可以自己整翻啦。嚟到餐廳呢度啊，大家有冇睇到我之前我哋睇咗1期105啊？其實嗰隻戶型啊，其實有啲接近嘅個廳嗰度，大家見到啊？咁啊呢度啊餐廳位呢，我哋測量咗呢，大約係9個平方左右到啦。咁啊，個交標其實都唔錯噶，有風管機喺呢度嘅。嚟，客廳呢度咧就大約係12個方度啦。其實我覺得呢種戶型嚟講啊，其實大同小異嘅啫吓。咁啊，我哋睇睇呢一個位同埋闊度係幾多先。通過我哋嘅測量嘅話咧，客廳呢一個位咧
就大約係3.6米度啦。即係你擺梳化咧，就擺喺呢一個位置。嗱，闊度嘅話咧，大約係3.3度啦。咁啊，大家就睇到啦。咁啊，我哋過嚟睇下先。陽台個闊度咧1.4米，同埋嗰個咧長度咧就5.2米度。咁啊，面積嘅話咧，陽台嘅面積咧大約係7.5個平方度啦。咁啊，呢個陽台啊，其實都唔算話細噶啦。大家睇睇，平常時啊，我哋如果將洗衣機啊，將啲嘢雜物啊擺喺呢度啊，晾下衫啊，其實大家有冇發現啊？係比一期105平方呢一隻戶型係好得太多啦，真係嘅。即係點解咧？因為每一個時段嘅周期啊，設計個戶型係唔同嘅。我哋行翻廚房呢度先。咁啊，廚房呢度嘅話咧，今日我哋亦都度咗噶啦。大約係5.2個方度啦。其實個廚房啊，其實都大同小異，一係6、7個方啊，除咗啲面積更加大，10幾個方度。但係有一個缺點啊，就係呢一個雪櫃啊，真係實在太細啦。因為依家好多年輕人啊，佢中意係咩咧？佢中意平時買餸啊，買多啲啊，擺咗喺雪櫃呢一個位置。我覺得實在太細啊。即係我個評價，大家你要諗諗，咁雪櫃裝咗喺呢一個位嘅話咧，基本上嘅話，你如果要2個人喺度煮飯餸啊，即係朋友多嘅時候嘅話咧，大家可想而知啦。咁啊，我哋嚟到第一個房啦。咁啊，第一個房呢度咧，佢係連接到咩咧？係連接到我哋嘅陽台呢度嘅。咁啊，通過我哋嘅測量，呢間房嘅面積係9個平方左右度。我覺得大又唔算大咯，細又唔算細啦，只可以話非常之中等啊。即係呢一期嘅戶型設計會稍微比一期就稍微好啲。咁啊，衛生間呢度嘅話咧，公衛呢度差唔多4個方度啦。因為我平時我睇樓啊，我比較中意打開呢度嘅位置嚟睇嘅。嗱，跟住過嚟，如果咧平時你要開窗，呢度個位咧就會做乜嘢咧？就會俾隔離嗰度睇咗，所以呢一種設計嘅缺陷性啊，仲係會有嘅，多少私隱性嘅問題嚟㗎啦嚇。我哋行出去睇下啲其他啲個職嘅。咁啊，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俗稱叫做陽光房啦。呢間房嘅面積嘅話咧，大約係8.2個方度啦。因為呢間房咧就純粹咧，你話佢朝北又唔係咯，咁啊朝東咯，明嘛？即係就日頭嘅時候啊，8、9點鐘到10點，即係差唔多12點前啊，呢度又會有太陽㗎啦。如果係朝窗開呢邊嘅話咧，呢邊係完全冇太陽。我覺得呢一個設計師嚟講，其實有啲用心㗎咯。唔係講笑喎，你睇下，因為前面啊，你過嚟睇下，綠洞呢一度，呢一個社區呢一個位啊，其實佢係冇晒遮擋嘅。咁啊，太陽照射過嚟嗰陣時咧，咁啊多少啦，咁啊你因為你樓層會有少少低嘅時候咧，就會前面有多少影啦，但係都會曬得到陽光。呢個設計方面，咁啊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啊咧，飄窗咧。飄窗呢度啊，大約係大約係幾多啊？4個方度係咪啊？4個方度啦，我啱度咗下4個方度。飄窗呢度，主人房呢度嘅話，其實我覺得個面積啊，主人房呢度係八個平方係咪啊？呢度係咪8個平方啊？呢我睇到係8個平方度啊。其實啊，當我自己睇到我太太測咗呢個面積，其實我有啲唔敢相信。因為主人房8個平方嚟講嘅話，細咗少少啊。因為大家知道，只係睇到呢一條梁呢度個飄窗係測唔到嘅，所以個主人房係稍微細咗少。不過佢定位係比較明確嘅，呢啲叫做剛需家庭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嚟到主衛呢度啦。通過測量咧，大約係3.8個平方度啦。咁啊，我都係老規矩啦，我睇睇呢度嘅位置先。咁啊，因為呢個位咧，佢係朝東嘅。咁啊，佢周邊呢一度嘅話咧，佢唔會話有任何遮擋。
咁啊私隱性係都係非常之強嘅。大家可以睇得到嘅話，平時嘅話其實樓層高少少嘅話，我哋可以開少少個工位，即係個主位講錯咗，主位嚟講其實都冇乜問題嘅。咁啊最終我哋對93平方呢個積嘅話呢，具體得房率嘅話呢，係最終嘅結果係79平方。咁啊，我哋再去睇睇個140平方先啦。其實佢個得房率唔算話佢太高，嗰戶型個設計嚟講啊，好好，即係冇乜驚喜嚟講啦嚇。嚟，我哋依家嚟到6棟140平方呢度嘅積呢度啦。嗱，各位睇到嘅話呢，佢係咁嘅，一邊係東，一邊係西。咁啊，我哋睇示範單位啦，呢度大約係4個方島啦，呢度個測量嘅面積大約係4個方島。咁啊，我就嚟到入戶呢度，入戶呢度嘅話呢，大約係3個平方左右到。咁啊，佢交標有冇呢隻櫃啊？交標好似冇呢隻櫃。咁我個示範單位嚟噶，交標有冇呢隻櫃噶？同你講清楚啊。咁啊，3.8個平方度。咁啊，我哋睇下第一間房先啦。咁啊，第一間房嘅話面積，大家知唔知幾多啊？呢度啊，接近9個平方度啊。呢個房呢，佢個淨數面積我唔好講幾多啊，睇最終嘅得房率啦。咁呢個房呢，咁啊個缺陷呢，大家可想而知噶嘛。咁啊，你瞓喺度，如果隔離個廁所啊、公衞啊打開咗，咁啊你乜都及晒噶啦。咁啊，你如果平時關埋窗簾喺呢度嘅話呢，因為前面有呢一隻，呢度有隻少少遮擋，樓層低嘅時候，呢間房基本係冇晒採光嘅。不過大家放心，關於採光呢一個問題呢，我喺後面亦都做咗個模擬模型，做一個採光分享俾大家睇嘅。大家有需要可以睇下，睇落去。嚟，我哋繼續行出去先。所以有時候啊，大家唔好俾啲發展商呃晒啊，因為我覺得發展商多數嘅套路嚟講啊，呢度其實係間房嚟嘅，個多數都打開晒嘅，俾你睇得到係乜嘢咧？俾你睇得到個廳啊，係非常之大嘅。呢間房啊，我哋嘅測量面積嘅話，大約係9個方多啲啦。咁啊，因為佢係連接到陽台嘅，所以佢多數係採用呢啲嘅套路嘅方式嚟做嘅。所以睇得哇，入到嚟睇呢間好鬼大喎。咁啊，大家都係咁睇喎，嚇。好啦，佢哋講翻廳呢度先嚇。廳呢度嘅面積嚟講嘅話，呢度有15點幾接近16個方度。當然啦，大家一定要記住呢度有笪牆噶嚇，有笪牆啊。咁啊，我哋睇睇個梳化可以放幾長先嚇，幾大先？因為呢個梳化呢係經過定製嘅，各位一定要清楚呢一點啊，定製嘅嚇。咁啊，梳化呢，大約可以放4.2米嘅梳化。闊度呢又為3.6米，咁啊呢一個廳如果有咁嘅面積，咁啊3.6米同埋4.2米嘅梳化其實係唔錯噶啦。不過個發展商為咗做啲嘢好睇啲啊，搞個定製擺喺呢度，佢啊顯得更大啲咯。咁啊正常梳化啊冇咁即係冇咁細噶啦吓。陽台呢度啊，陽台呢度大約13個方度啦。咁啊長度呢大約係7.6米到啊，闊度1.7米到啦。其實我覺得呢一個陽台啊，非常之夠大。如果係即係我啱入到嚟，我睇到好多呢啲同樣嘅戶型封晒窗嘅，封埋窗將呢度推咗出嚟嘅話，其實真係好鬼靚嘅，唔係講笑嘅吓。等陣先，嚟我哋睇睇餐廳呢度。餐廳呢度呢係14個方度，因為呢度呢係屬於一個南北對流，所以呢一個餐廳呢一間屋嚟講嘅話呢，如果你按照佢個風格嚟設計嚟講啊，你請埋朋友仔啊，過嚟屋企食埋飯啊，其實唔怕嘅。其實個空間係足夠嘅，因為我現場 feel 得到啊，呢個面積啊都係幾實用一下嘅。但係你諗諗14個方度啊，呢個餐廳咁啊多幾人食飯都冇問題啦，係咪？咁啊陽台仔呢度呢就3.7個方啦。咁啊呢度我就唔做，即係唔過多介紹啦，因為呢個係朝北嚟嘅，北向朝向嚟嘅。喂，但係我有義務要提醒各位一件事吓，即係前面呢一度呢有個叫做深澳高鐵，
深澳高鐵呢就今年年內開通嘅，就係後邊仲會有一條路。呢一棟樓嘅話呢，佢會有所影響噪音方面。如果各位唔介意呢，其實我就唔多講啦。咁啊，呢個係有必要係善意嘅提醒，因為我賣樓嘅係希望賣出去嘅。但係我覺得你既然揾得阿肥仔嘅話呢，我要同你講清楚，任何個細節上嘅缺點嚟嘅嚇。咁啊，越高就越嘈噶啦。呢個問題我一定要記住啦嚇。廚房啊7.5個方度，我覺得呢一個廚房呢，裝埋門同埋唔裝埋門嘅話，我覺得個空間都係非常之令我驚喜嘅。因為點解呢？首先闊度夠闊啦，咁啊各位睇到啊，闊度夠闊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啊採光冇問題，因為我哋依家影嘅時間係6點幾，可能採光係有啲暗咗少少嘅。咁啊呢啲膠標有啲膠標喺度，咁啊我覺得擺嘢方面完全冇問題。當然呢啲戶型係更加合適，係咩叫改善家庭嚟嘅？即係我哋喺內地嘅定位係咁啦嚇。呢間房我就唔介紹啦，呢間房呢九個方左右到啦嚇。咁啊嚟到我哋宮位呢一個位啦，嗱我都會做翻呢件事嘅。宮位呢大約係接近5個方度。嗱宮位呢一個位呢，佢係朝北噶啦。咁啊，大家去睇到，即係前面個樓距係比較遠嘅。但我測埋樓距俾你睇下，樓距我測埋一下。嗱，大家睇到前面係冇嘢遮擋嘅，所以可以開少少係冇問題，俾佢通下氣。因為你知啦，個廁所會臭嘅嘛，係咪？嚟睇翻呢間朝北個房先。嗱，呢間朝北個房呢，大約係11個方度。呢一個房呢，你完全係呢一種設計，完全你係睇唔出嚟，佢有10個方，各位可能認為會更大。因為個唔同喺邊度呢？因為佢將呢一張床啊，就即係攝入咗入去，大家見到有個飄窗喺呢度，就攝入咗入去，所以你睇到嘅情況下就非常之大。如果褪咗少少出嚟嘅話，你個空間呢，即係空間感啊，就稍微細咗少少。當然佢稍一拍佢出嚟少少，佢呢種榻榻米設計其實各位可以參考一下嘅，因為畢竟佢個積擺晒喺呢度，明唔明啊？另外睇翻主人房先，主人房總共係15個方度。嗱，15個方個主人房加埋個飄窗呢度有3點幾個方㗎，但係係 L 字咁 L 字形嘅採光，加上有朝南，因為樓距方面啊，前面係冇遮擋嘅，所以對呢一棟樓嚟講嘅話咧，即係呢一個戶型主人房個採光係非常之靚嘅。當然你一定唔好買低嘅，因為呢度啲樓啊，去到接近30層左右咁高嘅，你睇諗。隔離個中里彩虹啊，個陽光照射落嚟嗰陣時嘅話，但係你一照清楚，可能照射唔到呢度。我做咗模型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嗱，過嚟睇下先。啱啊，嚟到主人房呢度呢，其實廣東人呢就有一個就唔中意個廁所呢就堆張個床嘅，所以呢種設計其實都係意料之外嘅。而如果你唔用嘅時候，你將佢閂埋佢，咁就得噶啦。其實我屋企都係咁嘅，唔係講笑嘅。係嘛？嚟，我哋睇下個主位差唔多9個方度啦。咁啊，佢同宮位一樣都係朝北嘅。咁啊，差唔多9個方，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呢一種嘅設計，呢一種嘅擺設。喂，好啱你哋港人 feel 嘅喎。當然，我哋仲有一個120幾平方嘅南北對流仲未影。我諗住下一期出。大家記住，下一期嘅話呢，我同個噪音都係同你哋搞埋佢，因為依家時間我係比較咩啊，比較晏咗少少啊。因為呢，我做個噪音測試，我要做得稍微準確少少，一定要車流量最多嗰陣時，大家一定要記得追蹤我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呢個係我哋做嗰個模擬模型入照嚟嘅，因為成個小區個樓距係比較密嘅。所以大家可以通過呢個模型可以睇得到，咁啊入邊個採光其實並唔係太理想嘅，所以大家買樓嘅話呢，咁啊有咩問題呢，直接可以諮詢阿肥佬我啦，下期見。